蛋啊！魚，今日玩完，收工。烏英哥啊，華哥嚟咗啊！喂，頂住檔先啊！魚蛋，魚蛋啊！魚蛋，魚蛋，魚蛋啊！魚蛋啊喂！烏英，大佬，點算啊？點啊？有乜點啊？賣嗰1個幾毫生意都唔掂咩？我係咩人嘛？係咯，慢慢做，遲下越做越發㗎。係啊，今日我喺呢度賣魚蛋，第日我喺中東賣飛彈啊！亂噏咧！走鬼啊！喂，走鬼啊！走咩鬼啊？喂，魚蛋佬，個車係咪你㗎？你叫邊個啊？魚蛋佬咯，咩魚蛋佬啊？唔係賣魚蛋，揸把鉸剪企喺度做咩啊？揸把鉸剪就魚蛋佬啊？你發雞盲啊？我剪鼻毛咋？唔係你㗎嘛？搬佢走。搬咪搬咯，費事眼冤啊！喂，你而家算點啊？架車仔同魚蛋唔使錢買啊？錢事少，非事事大。我烏蠅個朵啊，雖然唔響啫，但係有人知啊嘛。叫我推住架魚蛋車周街走喎，仲使出嚟行嘅。粒粒見啊，粒粒見啊，粒粒見啊喂！啊，你煮魚蛋？多謝啊，兄弟，邊個照你喺我環頭派檔㗎？大佬啊，開檔揾2餐啫，俾下面都得啩？俾面你都得，不過整幾粒魚蛋食下先。咩啊？夠膽唔好俾啊！你同我隻晒佢啊！食咪食，橫掂都未食晏。點知我喺度開檔？啲冇真話我知嘅，仲唔轉我？得咩？以前嘅嘢唔好再諗啦，咪重新嚟過咯。呢幾年我都儲咗錢嘅。喂，不如咁咧，兩兄弟夾檔開翻個茶水檔一齊做下，賺到錢嘅話，你6我4咯，點啊？咁蝕底嘅嘢你肯做嘅？跌埋心水儲埋啲錢，娶翻個老婆啦！咪區，男有義，女無情，費事俾女人玩死啊！其實一蘭走咗咪仲好，早嗰個遲啊！聽田木真講，你住嗰度搬咗條靚女入嚟㗎，益咗你啊！你盞唔使食晏啦。點解？我成檔魚蛋俾你隻晒啦！